大家好，我係杜文步，今日係2024年嘅11月29號星期五啊，而家係香港時間咧差唔多午夜12點啦。咁今日咧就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日常睇呢個財經信息啊，同埋股票嗰個硬體嘅設備啊。咁我今日主要圍繞住係手機同埋平板啦，因為我電腦嗰邊咧，主要我平時寫呢個嘅 Patreon 文章啊，或者係剪片先用電腦啊。咁啊，平時睇呢個股票信息、財經信息咧，都係平板同埋手機為主，因為始終係可移動嘅方便啲嘅設備啊。咁首先講一講我右手邊第一隻啦，就係呢個三星嘅平板啦，Galaxy 嘅 A7啊，好多年前買嘅。咁點解我會用呢個平板睇咧？大家見到嗰個銀幕好大啊，始終都係方便啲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咧，呢個係嗰個股票嘅走勢啊，同埋 volume 啊、RSI 啊、MACD 呢啲技術指標，佢一個版面可以睇晒，咁啊方便好多。咁啊呢隻股票咧，我之前都有同大家喺 YouTube 度分享過啊，咁就係一個 CEF 嚟嘅啊。好啦，中間呢部手機咧，就係我嘅而家用緊嘅主力機啊！講起呢部手機咧，即係講啲有趣嘅嘢同大家分享下啊！咁呢部機咧，我差唔多係2018年嗰陣時買嘅啊！咁就最左手邊咧，2016年買㗎啦，陣間再講啊！咁啊，中間呢部係呢個榮耀嘅 Honor Note 8啦。咁我買咗之後咧，一路作為主力機用嘅。咁啊，後尾咧就係唔小心跌落地下，大家知道咧，嗰個芒越大咧，就受力嘅面積咧就越大啊！咁你一跌咧，就算你帶咗啲手機殼啊，或者黐咗芒貼咧，都好容易爆芒啊！咁啊，後尾去咗深圳搞掂咗之後咧，跟住可能我又裝得太多軟件啊，咁啊，即係有一日咧，我就即係手多多啊，撳咗 reset。因為有時間中會死機啊，撳咗 reset 之後咧，嗰個 Google Play 就唔見咗啦啊！咁我呢排咧再去深圳啊，終於揾到有人裝呢個嘅 Google Play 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咧，大陸嗰啲手機咧，佢出廠設定咧就係冇裝 Google Play 嘅。咁雖然喺香港買嘅水貨啊，係過到嚟香港有人幫佢裝咗之後啊，咁我買咗，但係一撳咗 reset 咧，就係冇咗 Google Play 啊！咁啊呢度咧順便講一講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買咗大陸手機咧，你喺香港買嘅水貨啊，咁你千祈唔好撳 reset 啊！一撳咗 reset 之後咧 ，Google Play 就唔見咗啊！咁我呢排咧就去到深圳啦，終於揾到有人可以裝到個 Google Play 喺呢部手機度啊！咁我而家咧就作為我嘅主力機啊，點解咧？即係雖然咧，我就有呢個嘅三星啦，啊嗱，咁大家見到我即係右手邊揸住呢個三星，咁我就嫌三星嗰個芒太細啊。咁另外咧，蘋果我就用唔慣嘅，咁多年都係用嗰個 Android 嗰啲手機，咁變咗咧就係另外有一點咧，就係三星同埋蘋果嗰啲手機咧，就係你將個芒嗰啲字啊，就放到最大都係。即係我覺得細嘅嚇，反而嗰啲大陸嗰啲牌子嗰啲手機咧，佢本身嗰個字體啊，咁就係夠大，睇得好清楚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啲窮 L 啦，啊，即係買唔起蘋果嚇，同埋我主要用唔慣啊，咁多年都係用 Android 嗰啲手機啊。咁呢部咧就係我嘅主力機啦，就係而家都係主力機啊，即係 full time 佢嗰個芒夠大咧，出街睇嗰啲股票信息啊。同埋睇我 Patreon 嗰啲即係文章比較方便啲啊。好啦，最左手邊咧，大家見到就係我呢個嘅第一部啊，即係我喺2016年喺香港買嘅。咁大家見到而家顯示嗰個啊，即係 Donald Trump 嗰隻股票啊，升幅去到5% 啊。咁呢部手機咧就係都係用咗好耐啊。咁但係咧就係。即係而家2024年咧，就係嗰個太慢啊，同埋佢好多 Apps 都裝唔到啊，因為佢本身嗰個 Android 係5.0嚟嘅，太舊啦啊！咁其實我都一路想 keep 住用呢部手機啊，咁啊睇股票嘅信息，即係嗰啲字啊好清，同埋佢個芒好靚啊！咁啊遲啲咧，我再出一集就係那些年我用過嘅手機同埋平板嗰陣時再詳細講啦。咁講開呢個嘅，大家見到我而家
嗰個 mon 上面顯示嗰啲個股票信息啦，順便同大家講一講啦啊。咁第一隻咧就係 SoFi 啦，呢隻就係我抌心口嘅股票啊。咁我記得幾個月前啊，佢最低跌到差唔多5.8嗰陣時啊，我一路都聽有人介紹呢隻 SoFi 啊，但係一路都冇落手買到啊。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就係即係唯一令我後悔嘅一隻股票啊！而家差唔多升到17蚊啦啊！咁啊嗰陣時由6.8啦，我當佢7蚊升上嚟啊，2.14已經升咗一個 double 有多。咁第二隻咧就係 Tesla 啦。咁我之前喺我嘅 YouTube 影片嗰度都同大家分享過 Tesla 同埋 Nvidia 呢兩隻股票同埋股票期權啊，我都係教大家喺 First Trade 嗰度買啦。咁好在呢隻咧就係當時6個月前，當佢跌到168蚊嘅時候啊，咁我就係只係入咗10股嘅啫啊。咁其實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，你股票如果你錢唔多嘅，你咪一股一股買啦。所以我之前都有條片就講呢個美股點解咁好咧，就係可以一股一股買。咁雖然港股都可以即係碎股買，但係佢嘅價錢就唔係市場價啊嘛，咁你要低幾價先至可以買啊嘛，同埋出嗰陣時你又要低幾價啊。咁第三隻咧就係 IBKR 啦，咁我之前咧都一路都有片介紹 IB 嗰啲產品啦，即係 IB 雖然冇俾廣告費我啊，咁啊但係咧始終佢係可以買到全世界嘅產品。咁同埋當時我幾個月前出咗2條片啦，一個係普通話版，一個係廣東話版嘅。咁就係用我條 link 開呢個 IB 嘅戶口咧，咁就係開戶人同埋呢個嘅推薦人咧，同時佢可以攞到即係價值1000蚊美金嘅股票啦。咁我今時今日咧手頭就有 IBKR 嘅股票啦。咁啊當時我記得佢 IB 因為之前我推薦過人用啊嘛，咁佢所以送咗價值1000蚊美金嘅 IBKR 嘅股票。當時嗰個單價咧就係我記得係148蚊左右啊。咁今時今日咧已經升到190蚊啊。今日最高係192.95啊。我覺得佢升破200蚊嘅大關指日可待，因為而家美股咁熾熱嘅話咧，咁呢啲券商嘅股票咧都係水漲船高。好啦，咁啊英偉達就唔使講啦，咁啊之前咧都同大家分享過英偉達嘅股票啊。講起呢隻股票咧，就係之前都好在都買咗，都係買咗10股啊，一路等到佢拆股就手中而家咧就變咗100股啦啊！呢個就係我嘅鎮倉之寶啦。咁啊最後出咗啲訊息喎啊！咁啊，最後咧就講下我呢個嘅第4部手機啦，就係呢部嘅我嘅買美股嘅手機啊。咁點解用呢部咧？就係細啊嘛，方便。咁同埋咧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即係 IB 咧有個雙因子嘅驗證啊。咁你要一部手機度啊，佢用多過一部手機咧就好麻煩嘅。咁同埋我 First Trade 咧都係喺呢部手機度做買賣啊。咁啊，因為要輸入嗰啲嘅接收碼啊，方便啲啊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咧，今日呢個中概股啊，都升咗唔少啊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住咁多先啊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股票嘅信息同埋我用嘅硬件軟件啊。如果大家覺得呢個信息對你有幫助，希望大家點讚、訂閱、轉發、打開個小鈴鐺。下次我出新片，大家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